向啊，咁啊，有呢位嚟自澳洲嘅朋友啦，咁佢当然佢本身都系香港人啦，过咗澳洲都好一段时间啦，系嘛？30年啊，30年嘅时间啊，咁啊，亦都因为一个叫做意外啦，咁啊，吸入过量嗰啲煤气而令到自己咧就开咗一个特异功能嘅一个valve 叫做系嘛掣啊，叫好紧turn on咗咁样系嘛，咁又可以即系read到人嗰啲气场啊咁嘅情况啦。OK， 好，我哋听个电话先，咁啊呢位嚟自New York 嘅喎，李生 ，hello， 啊你好啊，阿潘先生，系啊，仲有我哋嘉宾阿 Larry 啊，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啊！我想同你讲件事咧，系、有啲怪怪地嘅，系啊，呢件事发生喺1986年十月尾嘅，咁嗰阵时咧，我就喺纽约就翻去香港探亲你，咁咧佢哋叫我唔好住酒店，因为佢即系个佢哋住间屋嗰度咧有一个空咗一个房间咁样。咁咧就咁我咧就即系住喺即系自己啲亲人嗰度啦。咁跟住咧我就参加咗一个旅行团，嗰间旅行社就已经执咗粒嘅，叫做彩虹假期嘅，执咗粒嘅已经。咁咧就点样咧？就参加一个叫广东同埋去北京嘅，好似系6天6-7天咁，我记得，因为我系咁上下咁啦。咁咧我去之前咧，咁就喺即系行落去喺丝毫拔道行落去跑马地嗰度咧就。即係嗰間房就空嘅，你即係個親人間房空嘅，就即係佢有個金魚缸。咁我咧就去灣仔嗰度啦，去街市嗰度咧就買啲金魚咁等喺度養下咁啦。咁就等喺就養咗啲金魚喺度，唔知買咗成8條定9條嘅。咁我跟住後尾咧就去咗嗰、那個沙田萬佛寺，就即係拜神。我本身係好細膽嘅個人。咁咧我就去咗萬佛寺嗰度，咁咧就行落去拜完萬佛寺，行落去咧中間嗰度。所以有個佛像係已經係即係過咗世，好似圓寂咗，有個佛像喺嗰度。咁咧就有一個嗰啲黃衫嗰啲好似啲喇嘛咁。咁佢叫我行埋去，咁咧佢咧就好似同我祈福咧，就同我揸住隻手揸住一條紅色嘅嘢。咁就俾咗佛像我，佢叫我帶住佢，佢話你去邊度都要帶住佢咁。咁我以為佢都係嗰啲即係神棍啊，祈福黨嗰啲啊嘛，以為佢係啊。我就係嗰啲咁咧，我咧就諗住或者俾100蚊港幣佢咁啦，但佢一毫子都唔要。佢同我講，佢後生仔，你帶最緊要帶住佢。佢識啲廣東話噶，即係又唔係好正咁啦。佢但係我明佢意思，即係佢你去邊度，總要帶住呢個佛像咁，同埋帶住呢個紅巾。咁咧後屘咧，咁我就參加咗個旅行團，咁啊去呢個咩啦？由呢、這個經呢個深圳，就喺個廣州坐飛機去呢個北京啦。你個團，我哋個團友咧係有32個人。咁咧就點樣咧？住嗰啲酒店咧係好落後噶，因為嗰陣係中國安啱啱係開放，即係1986年代啱開放噶。咁咧就住喺近住萬里長城大約係即係坐，如果坐車去差唔多要4個鐘頭，即係個路咧好似山路，跳下跳下，坐旅遊巴士都跳下跳下咁。咁啊點樣咧？咁咧就去到咧就好熱鬧啦，個個好 happy 啦，嚟大家去玩啊、買嘢啊，咁睇紫禁城啊、萬里長城啊、故宮啊，由呢度由嗰度啦，係咪？咁樣咧就行程咧就差唔多結束啦 ，OK。最後一日咧就去到廣州，就住喺白天鵝啦。咁咧就點樣咧？就跟住咧有人問我，有一對夫婦係姓周嘅，佢喺香港攝影會。即係好似做嗰個人好似做主席，我記得佢好齊咁上下，佢俾個卡片我。咁大家食嘢嗰時開咗成三台有多嘅喺度食嘢，即係佢廣州一個團大隊，香港嘅大隊同埋北京嘅大隊。北京嗱李生，不如咁，李生細節嘅嘢我哋可以盡量唔講曬住，好冇？重點重點嚟係啦，重點。重點咧嗱，重點咧就係一個重點，就點樣咧？就佢問我。見唔見到啲乜嘢？嗰時喺食緊喺個酒樓，即係喺嗰個廣州嗰度食飯咧，即係食個晚餐。嗰時我食緊個白灼蝦，我以為佢唔知，我唔知佢講乜，我唔明佢咩意思。我話你，佢話李生，你見唔見到啲咩嘢？咁大家全就個個即刻開始靜曬，成幾十人，即係30幾人個靜曬。見到啲乜？我話見到啲乜嘢？係咧，有冇見到有人拍你門啊？我話冇喎。佢話我個太太同我媽媽同埋個女都領咗嘢。點樣？我咩話咩意思？佢話佢個媽媽同佢嗰個女啊係同一間房。佢半夜三更喺北京嗰度咧，即係住嗰間酒店嗰二三星級嗰啲酒店。
佢半夜三更有人拍佢度门，嗌佢个女个名个乳名，即系喺个地方冇人识讲广东话噶嘛，嗰时应生唔识听广东，唔会讲广东话，叫个个女个名叫做阿丽，就拍个名拍佢度门，叫佢开门，佢话阿丽阿丽你开门啦咁。他第第一晚咧，佢個女開門就約佢爸爸同佢媽媽嗌佢，一百字為二。嗰陣時係兩三點啊，第一晚啊。咁拍連續拍咗兩次，當晚又拍咗兩次。即係冇人嘅開門係咪？係係冇人㗎，完全冇人㗎。佢話完全冇人㗎。咁咧就第咁繼續咧就發生喺第二日，佢問佢爸爸媽媽：喂，你哋琴晚半夜三更咗拍我道門又唔見咗人啦？哦，我哋冇拍你道門啦。佢話我哋冇拍你道門啦。咁佢个女就即刻就开始唔舒服，同个妈咧，佢妈都开始唔舒服，咁就冇咁邪话咁结果咧就点样咧？佢哋嗰日咧就冇跟团去啦。咁就第二晚咧，咁佢听到话有人拍佢门，咁佢咧就打电话，攞个电话就 call 佢爸爸过去，同佢妈妈过去，四个人一间房，四间单房，即系点样？都系有人拍佢个门，但系开门系冇人。但当时嗰个旅行团佢哋唔敢讲我哋听，完全唔敢讲我哋听，即系嗰啲带领队啊带队完全唔敢讲呢件事我哋听，即系惊我哋惊啊。咁啊点样咧？咁佢后屘咧，佢个妈妈同个女就同即系佢哋全部病晒啊，即系病晒。咁佢一讲咧，我哋当晚咧就即系变咗我自己系细胆嘅，我自己好细胆，但我嗰当晚我都唔敢入房瞓啦，成晚坐喺咖啡室，我都惊啊。即係我都諗越驚，因為咧當時由北京飛去飛翻香港嗰時，坐飛機嗰時咧，架巴士係撞咗噶。我哋個巴士，我係坐最嬲尾個位噶。哦。咁但係我人就完全冇事，但係嗰個車尾嗰度就全部凹曬。咁、那個司機就落車同嗰啲人理論，但係佢趕住要送我哋機場。咁咧就唔知俾低嗰個身份證嗰啲人，咁就即係送咗我哋機場先翻去同佢拗咁。咁我想問你，但就點樣？但係仲一樣就好奇怪，你講埋先。所以又好奇怪，翻到去香港咧，我住喺我親人嗰度咧，嗰啲金魚全部死曬。哦，咁我真係呢件事我諗唔到，因為嗰啲地方係冇人識聽講廣東話噶，同時嗌佢個女個名講廣東話叫阿麗，係乳名嚟噶。咁我想問，你嗰間房有冇人拍門啊？我冇人拍門，我係一個人住，但係我住間房咧，我就照足嗰、那個。那個咁嘅法師吩咐，嗰、那個即係黃啊，嗰、那個即係黃袍嗰個人吩咐，佢話你放呢個佛喺度，你瞓之前拜一拜佢。佢我俾條紅巾，你扎起隻手，你千祈唔好抌咗佢，沖涼都要戴住佢咁樣。咁嚴重？即係我覺得佢好似講到你有生命危險咁樣喎、啊，有一件事，即係你。但係佢完全冇講我聽咩事㗎，佢只係。佢叫到我個後生，佢出到個後生仔，你埋嚟埋嚟，咁我以為佢江湖術士，要佢行騙，即係想攞啲錢，我以為佢即係得啖笑講笑咁樣。即係有人，後屘我翻到去咧，我自己都好似好唔掂，後屘佢哋送咗我養和醫院，以為我咩發生咩事，我都唔敢講，驚得滯啊！即係可能如果唔係嗰個有事嗰個，或者可能係我都唔明。咁佢哋又冇事嘅，咁純粹叫下名啫。即係亦都冇生命危險嘅係嘛？唔係佢哋嗰啲病曬嚇驚曬，半夜三更拍門，又、okay、開門冇人，講廣東話噶嘛？喺李斯嗰時即係改革開放嗰時，喺北京嗰啲咁好落後嘅地方嗰啲酒店啊，有人同佢拍佢門講廣東話啫，又開門冇人，佢爸爸媽媽都話冇人噶，係嗌個女個名，嗰時成個即係全嗰班團友個都。即系惊晒毛管动，啲人个听嗰都真系好恐怖咯，觉得。所以你好彩系嘛，即系话临出发前咁啊撞到一个高人，咁俾咗啲护身符你啦，类似咁样系嘛，意思系咁样。系啊系啊，我觉得系即系好有帮助，同时我养嗰啲金鱼无端白事喺香港啲金鱼全部死晒咯，即系、okay. 我翻到香港时，嗰个飞蛹话嗰个全部咩事全部死晒咁就。即系好似帮你挡咗啲嘢咁样啦，又好似。挡咗啲煞咯，好似。好啦，喂，咁啊，多谢你的电话先啦。咁其实即系咁啱，你同有啲高人有缘分咁样咯，系嘛？唔出奇噶呢啲嘢，系嘛？好好奇嘅，有时啲嘢。OK， 好啦，喂，多谢你电话先。拜拜 OK， 拜拜好，拜拜嗯拜拜，拜拜。好似我今晚即系遇到 Larry 都系啲缘分嚟噶，系嘛？又俾你即系指点咗几句咁咯，头先都。唔好咁讲，即系有缘人，大家都都咩都可以倾得上嘅。吓，诶，头先讲起酒店啦，你好似又有单酒店嘢啱啱发生。系，如果你头先问我有冇个人咧，我就谂起一样嘢，因为啲嘢咯就唔系放喺脑入边嘅，就系旧年十二月中到。系，我通常咧，我耐唔中要上深圳嘅见下人嘅，哦，都有人问我嘢嘅。
咁啊，依次咧就安排咗唔喺嗰個，我通常住香格里拉嘅深圳嗰度。嗯。但依一次咧就去咗香格里拉隔離嗰度左手邊，唔知咩起咗廿五年嘅，九十年代開嗰間好，以前叫五星嘅。咁嘅話咧，我又上到酒店。哦。咦，我話幾好啊，有個有 view， 啲有風有景睇，行埋個窗口睇，原來對住嗰個深圳河。嗯。我望一陣。突然間，我唔知道中文叫咩叫 flashback， 即係睇翻好易發生嗰啲嘢啦。就係63年，轉我突然個腦海之中，可能都有十幾廿秒起碼。係成下見到下面成堆人過橋湧啊！好似我諗63年嗰種景象，61，我唔知啊，可能係啦。我嗰時候細個，我唔知啊。好多呢啲嘢，我突然間點解咁怪？突然間頂定神咧，就冇嘢咯喎。哦，即係你可以睇翻。那個空間上面的東西曾經發生過的東西，是大逃亡成病的人的了、哦、即怎樣衝那條河、啊、那 Witches 的歷史是否真的發生過這件事，知不知道63年啊，即在那裡是不是這樣，是 是的，人湧下去河大逃亡叫做、哦、那這件事很小事，那我就不理啦，好像由於你的台喜歡說的東西，我就可以說少少的心得啦，那我說我通常睡覺我當然教24度的嘛，你知道中國酒店那裡冷氣矮少少嘅啦，係咪？咁、我由24度，我仲記得。哦，咁啊上床瞓覺，我通常好怕熱嘅，我唔會成張被冚起身嘅，我冚一半嘅啫。哦，咁啊瞓到，因為我咧，我永遠唔係開閂窗簾瞓覺嘅，我開窗簾嘅。哦，我唔知幾點鐘，到夜晚黑嗰陣時候咧，我只腳覺得冰得好緊要，啲右腳係好冰，開始冰到上嚟。哦，咦，我話咁凍嘅咁樣。咁咧我就冚翻張被啦。係。咁冚翻咗枕被之後咧，我竟然打咗兩個冷震。呢種冷震嘅話咧，即係好似我10年前咧試過肺炎。如果啲朋友試過肺炎嘅話，嗰種打冷震嘅個味道係點樣樣就知啦。打冷震就情好凍。咁我達成意識到咧，嗰時我瞓到朦朦朧朧意識到咧。因為咧，我舊年翻嚟係人都叫我做大師啦，我就話我係大師啊，你唔上得嚟噶，我係大師啊，你唔上得嚟，我叫咗兩次。咁咧冇嘢啦，我就瞓咗間覺啦。哦，即係你感覺到有嘢想上你張牀度，好凍嘅。我冇話我感覺有嘢想，我全身好凍，好凍，好凍。當時我就話我係大師，你唔上得嚟噶。我叫咗兩次。OK， 今日繼續瞓咗覺啦，冇咩你哋啲我哋中國傳統嘅鬼宅嗰啲嘢啦。有我唔怕型嘅呢啲嘢，係咪 ？OK， 第二起身望一望下，24度。啱啊。但係嗰啲 airflow 咧，即係個空氣流通咧，係有嘅 ，on 嘅。咁啊，第二晚，因為可能兩晚飲咗白蘭地啊。咁啊，第二晚咧，我就24度，將嗰個空氣調節制咧變為 off 啊。哦，應該冇問題啦。off 啊，已經唔凍啦，應該都閂埋啦。咁樣，唔係已經唔凍啊，冇風流走出嚟啊嘛。OK。哦，咁啊，竟然又重複一樣嘢。又是腳凍到上去身嗰度，又係打冷震。哦、我又叫咗兩次咁樣。嗯，跟住冇嘢啦，又瞓咗覺啦。嗰時嘅天係好黑好黑嘅出邊，因為我係對著嗰個香港嗰邊啊，冇大廈嘅嗰個窗口。如果你問我呢樣嘢，最我諗呢啲係最比較貼感覺似啲啦，似啲啦，貼近啲啦。嗯、好，呢位叫 Silly 係嘛 ？Hello， 喂，係你喎 ，Silly。Hello，Hello，Emmon， 系啊，仲有啊嘉宾啊 Larry 哥哥 ，Larry 你好，你好，好点啊？有咩分享？又想同你分享一下我先生嗰个灵异嘅事件。好啊，咁就因为我都系最近听翻我姑奶讲翻，唔系我见到，系我姑奶见到。咁咧就我先生系应该系2012年过身嘅。系。咁佢走嗰阵时候，应该系农历嘅。7月11日，咁我先生系忽然之间心脏病发走嘅，咁嗰一年咧就我因为我姑奶咧就农历7月12咧就会过去，每一年我哋都会过去做中原普渡嘅，咁啊帮啲人做一啲超度会咁样咯，咁嗰年因为我先生啱啱11嗰晚咧其实我先生系应该系7-8点钟有事。
咁去到急症室嗰阵嗰个时间咧，就应该十点几。我姑奶都去之前飞之前一日去见我老公。嗯。咁照正常啦，佢去台湾啦咁样，我就冇去到嗰年，即系当然我自己有时我去唔到啦。咁跟住咧就去一去到台湾，咁咧好奇怪，跟住我师傅咧就见到我先生个灵体。嗯。咁我姑奶啱啱想喊想讲。我师傅就已经讲话，你唔使讲，你弟弟嚟咗啦咁样。嗯咁跟住咧，咁我姑奶都即系半信半疑嘅，因为佢感觉唔到啊嗰阵时。咁原来佢跟咗我姑奶过咗去台湾。点解咧？因为知佢会见啲高人咁样。系啊，佢要揾人帮手啊。嗯。咁跟住咧就之后咧，咁第二日。我姑奶就初头嗰日就唔知佢跟住我老公嘅，咁咁巧咧，佢个手，因为平时我哋会跟佢会我哋嘅习惯就会上机或者一得闲就会诵经噶啦，咁咁啱咧嗰次佢啲经咧就摆咗碟嗰度，冇攞到出嚟，唔记得咗。咁我先生就跟到佢过到去台湾，去到台湾之后，我师傅就见到佢啦，跟住我师傅就话一定要同佢做超度会咁样。咁我姑奶都唔知嘅，因为第二日。一装香嘅时候，我姑奶就话俾我听，佢系感觉到我老公喺度。一装同即系喺我先生嗰个灵位嗰度装香嘅时候，就感觉到喺度。咁一感觉到我姑奶咧，就已经喊到收唔到声，喊到个人好似晕咁，因为感觉到见到我老公，系直头感觉到我老公喺度。咁跟住佢喊到收唔到声，跟住咧。就已经是做不到嘢，因为那个情绪很激动，因为我先生又刚刚过身走了。咁跟住呢就跟住去即刻呢要返入去房同啲师兄讲，唔好意思，我你唔好入嚟，我有事咁样，係咁喊，即係不停係咁喊，跟住喺间房就闹我老公。斩佢，即係话再生嗰时叫你做嘢你就唔做嘅，而家过身啦，你成日都话要抵咩都要着数，要抵，而家好抵啦，唔使钱就过到嚟台湾咯，唔使买机票咁样。咁就之后就后尾超度咗之后就冇再见到我老公啦。咁可能都系因为佢想过去吓、得到超度。唔系，佢想要揾我师傅去帮手，佢先上到阿弥陀佛嗰度啊。系咯，嗰啲咁样咯，系啦。系啦，系啦，咁样咯。哦 okay、但系成件事就好神奇啦，因为。我唔知道我老公系突发性有心脏病系过身噶嘛，系去台湾之前大概一个月到一个零月到，咁我就话因为我嗰年就去唔到台湾，咁我老公就啱啱冇做嘢，因为佢身体有事，唔系咁好就冇停咗冇做嘢，咁我就同我老公讲，我就话不如咁啦，你同五家姐过去师傅嗰度啦咁样，咁我老公就唔制嘅，点不知一语成添咯，最后真系去咗师傅嗰度咯。但是用咁嘅方式去咯，系咪？系啊，冇谂过咯，系、哦、啊。唉、哎，咁啊，都有时好难讲啊，即系人嘅命运各样嘢啦吓。好伤感噶，不过而家过咗段时间。因为其实佢走之前嗰两年，我都系平复唔到嗰个心情嘅。同埋佢系咁嘅形式过去，所以有啲人就同我讲，佢话要烧路票啊嗰啲咁。其实我都想带一个声音出嚟就。好多做殡仪业嗰啲咧，猛同一啲死者讲，佢话你哋屋企人会落畜度，会落咩度，会落恶鬼度。其实我唔知系咪啦，因为我唔识睇，唔识查。但系有好多人相信咗之后咧，其实如果有啲人就话一定要买路票先过到去第二度噶嘛。我老公系冇买到噶。我乜都冇同佢做喎，其实嗰阵时都未出品。我唔敢讲话系咪一定得或者一定唔得，可能有某啲原因系会得，有啲日系嘛，即系可能会系咁样讲。即系好奇怪咯。吓、所以有啲可能话啊灵体系咪一定入到屋咧？有啲又话哦系啊，其实如果有大神喺度入唔到，但系原来嗰啲有批文嘅攞证牌嘅又入到咁样系嘛，所以唔能够将所有嘅嘢都。是一套的这样讲法的。是啊，所以其实我不明白，因为我什么都没跟我老公做，那时候都没出殡的，因为刚刚过了身两天嘛。咁跟住在台湾那时候，我姑奶就打电话给我，她就说你放心啦，你什么都不用跟她做，她已经上了去上天跟我奶奶一起了。那可能她本身又有怎样讲啊，她前世有
一啲嘅好嘢做咗啦，係嘛？或者係咁樣都唔出奇噶，咪俾佢一嘢搞掂咗咯，係咪？我哋咁樣講，佢福報夠高咯。係咯，好啦。遲啲同你分享一個順治院嘅複式單位係鬼嘅，因為以前我做地產嘅，其實遲啲再同你分享嗰個故仔，因為嗰個係我自己親身經歷。邊度嚟噶？順治院，順治院咧，佢得廿幾個單位咧係複式嘅，嗰個複式個面積大概係800多尺到嘅，嗰間屋係唔係好多單位嘅？喺秀茂坪嗰邊咯，順利村嗰邊咯，係有一個係鬼單位嚇。哇！呢啲真係想聽喎，大佬。OK， 好啦，打翻俾你啊，下個禮下個星期啊。好啊，下個禮拜啊，下個禮拜啊。OK， 好，嗯，拜拜。拜拜。啊，講啲地方啦，我反而想問阿 Larry 先。其實澳洲嗱，我去過幾次啊。我好似我印象之中都有啲 haunted house， 有啲 tour 嘅，係嗰啲玩嘅啫。係。係咪啊？絕對。係啦，但係你話真係啲好猛嘅，應該冇乜啊嘛。冇啊。完全冇，未听闻过喺悉尼嗰边，未听闻过添啊！我都想知道有啊，因为我系唔系几信呢味嘢嘅，我特登去睇嘅。吓、啊，即系等于而家咧就啊系啊，头先我忘记咗讲一样嘢，可唔可以再补充头先啊？可以可以。头先话嗰个深圳美元嘅，哦，跟住就过多两日，我就静问，点解会有呢样嘢咧？我问边个先？我静啊，夜晚黑有 message 收到噶。哦，佢哋话。那批人呢就是時候輪即是開始輪迴回人了、哦、做人了剛剛差不多50年了由2000年開始至到現在 onwards 的話開始呢、哦、去到不是講錯了2001年開始一路這樣去呢現在就變了很多出世的小孩子呢就是那堆人來的了我要告訴你是回那頭、啊、哦即是輪迴投胎是啦 是時候回、哦做人了我咁樣，係啊！你查下歷史，睇佢嗰時去咗幾多少人，就嗰度咁多人翻嚟噶啦，咁多。咁即係如果唔升天唔落地獄嘅話咧、啊，就依個係呢批人就翻嚟噶啦。咁啊幾猛咯，嗰度應該應該係啦，有嘢話啦，係咪啊？係嘛？我關於頭先雪梨嗰度咧，就香，我覺得咧就我哋自己香港喺住嗰度嗰啲人咧，就開始就製咗一種觀念出嚟。我成日都話。在 North Shore 喺北岸嗰邊 ，Chesu 嗰度嗰啲太太團或者男人又係咁樣樣，揸車冇經過墳場嘅 Macquarie 個墳場。哦，佢話一傳開個都話唔敢去揸嘅，我有冇搞錯定兜個大圈去第二度去咁樣？啊、我冇分別咯。哦，咁當然即係唔係人？佢哋個個都係信呢味嘢咯，就係、是。咁冇事發生過，但係你，我覺得係一個人嘅信念。如果你信就有，唔信就冇，係咁多啦。即係啱嘅，你永遠覺得嗰樣存在嘅。咁你都喺個心理上面有一個嘅陰影，可以咁講啦，係咪先？你自己我唔係話佢哋錯，拍咗自己先啦，係咪？係，即係每人有自己諗嘢嘅觀點。不過可能即係澳洲人或者即係我哋覺得啊，即係啊陽光海灘，即係好 relax 嘅生活，即係其實唔係嗰種咁壓迫啊，或者冇咁多負面情緒嘅説話咧，靈異嘅相對都少啲嘅。啱聽啊，潘生，你真係你多年嘅經驗，真係講咗我預備想講嘅嘢。嗰啲咁樣係個人嗰個本性，嗰個嘅心個心態諗乜嘢，或者個生活嘅模式啊，生活嘅模式我唔怪香港有咁多嘢，係香港係個社會相當壓迫啊，所以啲人個個都顧自己，冇一種嘅愛心或者冇一種嘅關懷嘅社會嗰啲人，如果唔好話十個有一個啦，有一千個人有幾個都已經算係好好噶啦。咁啊，外國嚟講嘅話咧，唔係話全部係好人，我話聽，但係十個中有兩三個。我記得嗱，我講多樣，雖然唔符合或者一樣嘢，我記得好多年前咧，李嘉誠嗰時候去過史丹福大學睇佢仔讀書，佢話點解要捐咁多錢俾嗰啲學校？嗰啲史丹福大學咧，你哋唔好諗其他啲陰謀論原因啊！就係話我中意我去嗰度影相，我當我影相嘅時候咧，啲人見我影相咧，即係當地嗰啲人咧，佢哋喺我後邊行嘅，佢唔喺你前面阻住你影相嘅。呢個係事實上咧，啲西方人個規矩民族咧，雖然唔係個個，佢哋有個習慣係行你後邊嘅。我哋咧就少啲啦，我就喺照行照過。OK， 好啦，咁就嗱，免費嘅部分咧就。到呢一個鐘數翻嚟之後咧，咁啊今晚咧都有少少 briefing 啊，咁點解咧就好似旅行團咁樣啦，都要一啲茶會噶嘛，因為聽日啊就我哋會去大澳咧做一個靈探啦。咁啊情況係點樣咧？一陣間咧有關嘅人士會同我哋做少少 briefing。如果聽日有興趣啊，或者報名嘅朋友啦嚇，都我可以留意一下。
听我哋大澳会做啲咩灵探咧？咁同埋咧，啊，佢都会讲出一个佢哋自己本身啊，有一啲最近啲出体嘅经验嘅一个话题啊。好啦，咁我哋翻嚟再继续第三部分。虽则有云，人有人讲，鬼有鬼听，但喺恐怖在线嘅层面里面，而家经已发展到可以鬼讲人听，甚至人鬼共听讲嘅地步。恐怖在线2892-7889。